成街飛虎隊，難道有事發生？望真啲，羅仲謙啊、馬德鐘佢哋嚟嘅啫，應該拍攝緊劇集宣傳片啦。但係望真啲，呢日天氣都幾熱㗎，捉住成身裝備跑嚟跑去，熱都熱死啦，係咪啊？其實都真係幾熱幾辛苦嘅，都幾危險喎！頭先見咁，危險啦，又撞到啊！有個人走過嘅時候避唔到都個膝頭哥撞咗個大髀，我諗而家都瘀晒嚇。咁其實呢啲我係覺得唔係話太危險，因為我哋拍攝嘅時候危險嗰啲場面仲多嚇。咁變咗今日其實我哋都做得幾放心嚇。雖然馬德鐘你講到好安全，不過羅仲謙似乎喺啱拍攝宣傳片嘅時候俾流彈炸親噃，有冇事啊你？喺飛 back 其實照計我就應該身受異處嘅咁樣，係啊。本身係咪真都真係？因為佢有啲有啊，因為佢入邊好多啲好彩係全部發泡膠咁。因為我哋之前就比較驚係啲木碎嘅，如果木碎就會驚，因為佢有啲發泡膠咧，即係衝出嚟就 O K 咯。係啊，應該話我哋因為 TVB 好耐都冇試過呢個題材嘅劇集，希望觀眾會好有新鮮感咯。係啊。